各位大家好，歡迎收睇克里米級。我哋季前新賽嘅第三場比賽係對住列斯聯嘅，即刻都喺呢集咧同大家講下呢場嘅比賽啦。睇翻正選陣容咧，就見到兩位嘅世界盃國腳咧就打翻正選咁啊，分別就係域斯同埋伊薩。而 Gravenberch 咧就先做後備嘅。呢場嘅正選陣容咧，其實同上場咧大致上都差唔多。門將繼續馬馬舒維利，後防嗰度咧就 Frimpong 右閘，左閘就係 Kirkus。中堅咧繼續就係新人嘅尼杜維啦，就係搭住咧就係 Luke Chambers 嘅。中場咧就有呢個 Leoni 啦，同埋呢個蘇布斯禮咁啊，分別就打兩個嘅中場位置啦。另外兩邊咧咁就係右邊就係 Morrison， 左邊咧就係 Rio 嘅。請講嘅兩位嘅世界盃國腳咧就係域斯同埋伊薩咧就打喺最前嗰兩位啦。個陣式咧預計都係同上兩場大致上嘅4-4-1-1啦，或者叫4-4-2差唔多。落到場個企位咧就反而有少少即係令我覺得有少少意外啦嚇。陣間喺個內容嗰度講多少少啦。後備席上邊咧見翻基艾沙上場咧就有消息指佢係病咗啦。今場咧就可以坐翻後備席嗰度啦。而另外咧幾位嘅年輕球員都繼續喺度啦。譬如阿比啊、Ramsey 啊、Scanlon 呢啲咧全部都喺後備席上邊嘅。但係咧就我哋嘅新加盟嘅中堅積基咧繼續係缺陣。賽前都話佢咧其實係有輕微嘅不適啦。所以咧應該就唔會太冒險地咧夾硬要佢咧就上陣去踢比賽。所以咧呢場繼續係冇得踢嘅。呢場嘅比賽啦，對住列斯聯雖然咧就列斯其實個實力咧對比於我哋第一場嘅比賽對新特蘭咧，其實可能佢哋嘅實力比新特蘭更加差啲添。雖然佢嘅人腳上邊咧，其實我覺得個別球員嘅質素會高過新特蘭，但係上年確實咧就係列斯嘅成績就冇新特蘭咁好啦。呢個上半場咧，我哋見到列斯聯嗰邊都算係個陣容都算係幾有誠意啦嚇，即係都算有好多正選嘅球員喺度啦。但係就佢哋嘅即係王牌射手咧，就 Calvert-Lewin 啦，同埋就係我哋嘅前青訓散嘅 Harry Wilson 咧，都係先做後備嘅啫。落到去比賽場嗰個嘅比賽畫面上邊啦，當然見到其實我哋有翻兩位即係高質素嘅前場球員啦，即係域斯同埋伊薩嘅話咧，令到我哋前場一個組織啦，同埋喺個控球上面咧，確實個質素你好明顯見到咧，同上一場譬如你用哈菲啦，或者甚至係用胡禮仔嗰啲比較年輕嘅球員打咧，咁確實喺嗰個前場嘅組織能力都會差啲啦。但係呢場波咧，我哋先憑住一個角球咧係先有紀錄。由蘇布咧就開出啦，佢嘅匈牙利同胞咧就係阿 Kirkus 咧就喺前柱嗰度咧就撐一撐後，然之後咧就新型嘅中堅咧就係阿 Luke Chambers 咧就衝前就左腳射入咗嘅。你都見到咧嗰下咧其實做嗰下嘅二傳非常之做得好啦，即係 Kirkus 嗰下呢一下要抵讚啦。另外就Chambers 亦都報到個靚位咧，就衝前射入咗。我哋就打開咗呢一場嘅紀錄啦。亦都及後咧，其實我哋都算控制住個戰局嘅，亦都係有唔少嘅即係攻勢，主要集中喺兩邊啦。Rio 嗰邊當然就係會攻得比較多啦。Morrison 嗰邊咧，其實今場咧雖然佢打個右翼嘅位置，但係咧其實佢做好多防守嘅，即係好多時見到咧，當對方一反攻嘅時候咧，我哋就即係 Morrison 即刻跑得好後啦，甚至有時會後個 Frimpong 幫手做防守添。呢個我諗都係伊拉奧拿咧有俾個指令佢咧，就係可能 Rio 嗰邊攻得比較上嘅時候咧，咁你呢邊要幫手做多啲協防嘅。我覺得即係Morrison 係值得讚嘅喺防守方面。而我哋喺列斯聯啦，當然要講少少啦。其實佢哋就主要都係靠一啲反擊啦，或者係兩邊嘅出波。特別佢哋前鋒嘅尼曼查咧，其實上半場都有幾個機會嘅。一下就禁區頂射門就斜出啦。另外咧接應隊友嘅右路傳中，一下頭槌咧就攝贏咗新人嘅尼杜維咧就頂咗埋去。馬馬舒維尼咧就飛撲咧撲出咗。呢一下亦都睇到咧，就係馬馬舒維尼嘅撲救技術咧，確實係個反應好快嘅。但係咧，其實你上半場見到馬馬咧，佢啲長傳咧真係完全唔準成啦，好多時候咧斬唔到俾隊友嘅，即係可能有時想斬俾隊友斬唔到啦，或者夾硬解圍嗰啲咧就更加唔會到自己隊友腳下。但係 anyway 啦，我哋上半場咧可以領先到2-0，咁2-0嗰一球咧，我覺得成個嘅組織啦，去到最後入波都係
靚嘅，即係成個走位啊配合亦都做得好好。咁啊，首先就 Rio 喺左邊咧就接應阿域斯嘅俾波，然之後咧佢就見到伊薩入攝咧，佢側咗落去，咁啊伊薩咧就攞第一點啦。咁雖然嗰下咧攞波之後咧就唔能夠入去禁區，咁佢就護住個波咧再回翻出去俾左邊嘅域斯啦。咁啊域斯就俾咗咧就係K 角位嘅呢個 Leoni，即係呢一位嘅黑人嘅中場啦。咁啊其實呢一位嘅中場球員上兩場嘅表現都係幾突出嘅，都幾搶鏡。咁啊今場打正選咧，咁啊呢一下咧佢就即刻就放個長波咧就斜傳去到右邊咧就係後上嘅 Frimpong。咁啊 Frimpong 咧第一時間就即刻咧將個波咧鬥翻入去中間12碼點附近啦。咁啊域斯咧就衝前就射入咗。咁呢一下當然啦，以往就 Frimpong 同埋域斯喺利華古遜咧，其實佢哋都好多呢啲眉來眼去嘅嘢㗎啦。咁啊兩位默契當然唔需要懷疑啦，亦都係兩位好好嘅朋友啦。咁呢球嘅成個嘅組織就由Rio 去到伊薩，再去到域斯，再去到 Leoni， 再去到 Frimpong， 然之後再傳中靠呢個域斯就射入咗。咁整個嘅組織其實你見到個套路咧，亦都係好明顯嘅，即係由左邊去到右邊，左邊去唔到就嘗試轉嗰邊。咁呢啲亦都係我哋喺呢幾場波慢慢見到咧，係多咗呢一類型嘅嘢啦。咁亦都係起見咧，就係域斯咧，就係啱啱歸隊咧個狀態算唔錯啦。咁啊，其實伊薩上半場咧個狀態都算幾唔錯嘅，即係喺經過咗世界盃之後咧，確實你見到啲步頭啦，同埋就係話嗰個前場做第一點攞波啊，或者同隊友配合咧，佢都係爽朗咗嘅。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好嘅兆頭啦。咁啊，始終咧上年佢就即係季中經歷咗一個嘅重傷下咧，其實都斷斷續續咧好難 keep 到個比賽狀態。咁啊，希望咧就係經過咗世界盃嘅洗禮啦，同埋就係嚟緊呢幾場嘅友誼賽，佢可以踢翻多少少嘅時間，再操 fit 啲咧。咁對於我哋開季有翻一個前邊嘅尖刀咧，確實咧就係非常之重要嘅。咁而域斯今場嘅角色咧，其實喺個4-4-1-1啦，或者直頭係4-4-2咧，見到有好多時候咧，域斯同埋伊薩都企得幾前，類似一個雙箭頭咁樣。咁雖然賽前就話域斯咧就會係 behind the striker 咧，即係類似一個副鋒位啦。咁但係佢今場咧就企偏左嘅，伊薩就企偏右。咁呢個同我自己本身嘅諗法有少少唔同啦。即係我以為就佢會擺伊薩偏左，咁啊域斯偏右嘅。咁睇嚟咧，即係今場佢哋嘗試咁樣擺，即係左域斯右伊薩，又睇下個效果係點，咁都 OK 嘅。我覺得喺個配合上邊啦，同埋就係佢哋其實域斯走位都好廣闊嘅，即係我哋知道佢本身喺前場咧，好多時候即係左中右佢都會出現去延波啦，去幫波啦，去走位配合啦。咁所以唔擔心域斯喺身體喺上邊嗰個嘅位置咧有啲咩大問題，反而咧就係究竟其他隊友點樣配合佢啦。特別係上季我哋見到咧，好多時候佢現咗位咧，隊友都交唔到俾佢，或者係猶豫咗嗰下咧，令到嗰個機會咧就即係叫做喪失咗。即係如果俾到佢，可能佢再經過咗佢攞咗波之後，再憑佢嘅視野，可能會再創造到更多空間出嚟都唔定。咁啊，希望咧就即係喺呢個新嘅體系啦，你當係4-4-1-1先啦，或者4-4-2啦嚇，咁咧就令佢嘅發揮空間會再大啲，因為始終咧友誼賽咧嗰啲空間就會再多啲嘅。你去到真正踢翻英超或者歐聯咧特別係英超啦嚇，因為嗰個強度好高咧，其實就冇咁多空位咧，就俾你去諗或者去做。咁好似呢一球咁咧，其實佢喺上季即係域斯有一個嘅毛病咧，就係佢好多時入到禁區咧，想攞多一腳先起腳。咁呢一球咧，可能就係即係經過第一季嘅適應啦，開始即係知道啦，係對住英超隊，就算列斯呢一啲隊咧，你唔能夠喺禁區入邊再攞多下先，諗住慢慢射。有波嚟到咧就要射佢啦咁樣。咁啊上半場我哋領先2球啦，其實見到喺個形勢上我哋當然係佔優好多。咁啊去到半場咧，我哋都換咗一啲人嘅。咁啊循例地都會做翻啲即係輪換啦，因為始終都係友誼賽，就唔需要話谷得咁盡啦。咁啊域斯同埋伊薩就收起咗。咁啊將咧就係基艾沙咧就換咗出嚟打翻正選嘅前鋒，另外咧就褪咗阿蘇寶上去打類似副鋒位啦。咁啊Leoni 就換走咗，就換咗 Gravenberch 同埋宗斯咧就兩個打即係中場兩個嘅8號位啦。咁然之後咧就後防嗰度咧都係沿用翻咧就係上半場嗰3個即係右閘中堅都係佢哋啦。咁啊左閘就繼續係 Kirkus 啦。
咁啊，另外就 Rio 亦都換走咗啦，就換咗 Kuzma 去打左中場嘅。咁啊，不過下半場咧，其實你見到就算頭段咧，都仲有蘇布喺度咧，其實個中場都唔算話即係箍得好好啦。Gravenberch 始終啱啱就放完假翻嚟第一場嘅啫，咁啊狀態就未叫做即係谷得起啦，就暫時都係喺初段嘅嗰個階段。咁啊見佢攞波轉身冇乜大問題嘅，基本功 OK。咁但係其餘譬如位置啊，或者係同特別係個體能方面，我覺得未完全係恢復翻最高嘅嗰個狀態啦。咁所以 Gravenberch 咧就仲要再谷一谷啦。咁啊，不過咧就去到我哋失第一球咧，咁啊其實就係 Kirkus 咧喺自己嘅左邊嗰度啦，咁啊有一下就接應Kuzma 回傳之後咧就吸咗去右邊，咁點知就吸失咗啊嘛，俾對方咧就即刻就即係搶咗個波就側咗落去左邊，阿朗臣射入咗。咁呢下亦都反映出就係咧，你對住英超隊咧，其實你只要一個好少嘅失誤咧，你就可以咧令到球隊陷入一個好大嘅危機，甚至失波啦。咁呢下 Kirkus 喺友誼賽就即係仲可以話仲有一啲改善空間。你去到真係比賽嘅話咧，你呢啲就好嚴重嘅失誤嚟㗎啦。咁啊失咗一球之後啦，咁個氣勢亦都慢慢越嚟越即係弱㗎啦，列斯嗰邊亦都即係好有鬥心去嘗試去攻啦。咁啊，去到2-2嗰球咧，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嘅高波啦。咁啊，第一點咧，其實對方係手榴彈啦。第一點啊，Calvin Ramsey 就頂輸咗嘅。咁佢啱啱後邊入嚟咗冇耐啦。咁然之後咧，去到尾處咧，Calvert-Lewin 咧係完全無人看管下，輕鬆射入嘅。咁啊，呢個亦都反映出咧，我哋死球嗰度咧，其實由之前好多年都有問題㗎啦。咁啊，今年都繼續要咧睇嚟面對住呢啲死球失誤嘅問題啦。特別係上年我哋失好多死球啦。咁所以伊拉魯拿嘅團隊咧，要經過呢場之後咧，繼續喺死球方面咧去改善啦。咁啊，及後咧，我哋就再失多2球波嘅。咁啊，3-2嗰球啦，其實就係對方左邊嘅一個簡單嘅組織，然之後落底線傳中。咁啊，去到中間12碼點啦，其實就同時間咧，又對方嘅中場 Longstaff 啦，同埋我哋嘅中場就係居迪斯宗斯咧，都喺嗰一點出現㗎啦。咁但係咧，就我唔知話點解宗斯就好似有啲猶豫咧，咁啊，佢好似輕輕咁樣就想出腳，但係又唔係好出盡去攔截個波或者踢走個波啦。咁啊，俾對方就撞入咗個波，咁啊輸到3-2啦。咁啊4-2後亦都係一個高波嚟嘅，對方依然都係高波攻入嚟。咁第一點我哋又係頂輸咗啦。咁去到尾處咧，又係 Calvert-Lewin 咧就係搞掂咗嘅。咁但係嗰球波咧去到第二點咧，又係居迪斯宗斯咧就係完全冇諗住同阿 Calvert-Lewin 跳嘅，即係個波嚟到對方頂入咗啦咁樣。咁啊，最後咧就即係呢場波由領先2球啦，去到下半場連失4球啦。咁當然我哋經過咗啲換人啦，咁啊對方都有啲換人嘅。咁下半場確實你見到某啲位置或者某啲球員落到場咧，其實佢同上半場打返同一位置嗰啲球員相比咧，個表現都有幾大嘅差距。咁所以我諗第3場嘅熱身賽你睇到打正選嗰啲咧就狀態好少少。咁當然啦，域斯同埋伊薩佢哋想操佢啦，但係你見到其餘位置咧，其實喺上半場另外嗰8-9個球員咧，其實佢哋嘅狀態會比下半場嗰堆好啲添嘅。Anyway 啦，我哋今次嘅美國之旅咧就已經完成啦。咁啊，大軍咧就將會飛翻嚟英國咧，就同我哋幾位嘅世界盃國腳咧就會合翻啦。咁因為我哋餘下咧就仲有咧就係3場嘅友誼賽咧需要應付嘅。咁啊，希望班球員即係齊整咗之後啦，咁啊盡快可以咧再即係配合翻啦，提高翻啲狀態啦。咁因為某幾個球員確實個狀態未 fit 嘅。咁而我諗幾個年青球員經過呢一個美國之旅啦，其實大約咧都知道佢哋嗰個嘅留隊情況咧會係點噶嘛，應該陸陸續續咧，如果需要外借嘅話咧，就會有最新嘅消息噶啦。咁啊，今集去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